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一個港鐵嘅 Q 版0500啦。咁我就今日喺西九龍站度，今日先至喺西九龍站 eStore 度攞翻嚟啊。咁我係上個星期喺 MTR eShop 嗰度訂翻啦，訂咗就都等咗，都差唔多等咗。咪由訂咗到今日都起碼用咗超過一個星期先去攞貨，我先去攞貨啦，係啦。咁佢今次佢出就除咗有我呢架500之外，另外亦都仲有兩款500嘅。咁佢就有藍色以前早期藍色紅色嘅藍配紅嘅。藍配紅嘅塗裝，同埋灰色，即係同大埔嘅港鐵接駁巴士嘅塗裝啦。仲有另外仲有我啱啱拍過片嘅第二期輕鐵，同埋橙色嘅第一期輕鐵係啦。咁我唔知你哋係買晒成 set 啊，定係即係求其買幾款，定係都買即係求其買？買係唔知你買定係是但買咗一款啦。咁我就今次就買咗2期輕鐵同埋今日呢架嘅500。咁我咁個盒佢就係紫色為主啦，咁佢係淺紫色同埋深紫色。咁喺度寫住回力車 Q 港鐵巴士 K53啦，跟住車頭都係咁樣寫住掃管笏同埋產品編號啦，MQB0002。跟住英文，跟住同左邊一樣，只不過轉咗做英文啦，係啦。跟住下低都係啲警告字句嗰啲。咁我而家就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咁我就開咗出嚟啦。咁架車就係佢架車就咁樣啦。咁佢今次嘅0500佢係全白色為主啦。咁係佢塗裝就係跟4期輕鐵一樣啦。因為佢轉到去東鐵部之後，我估計應該係唔知係咪4期輕鐵都係嗰陣啱啱投服務，所以就跟4期輕鐵咁樣啦。即係佢轉咗去輕鐵部之後，因為佢係08年頭服務，咁佢就本來係行都係做接駁巴士，但係就係行尖沙咀至到南昌嘅 K16嘅。咁佢係取消咗服務之後，先至調去東鐵部嘅。咁佢車尾就係有分別啦，同 Mark 1嘅500，雖然我都有嘅 Mark 1嘅500，咁我就攞出嚟比較下先，係啦。咁佢 Mark 1嘅話，佢車尾係車尾牌係擺喺尾窗上面，同埋佢係打平，佢係低，佢係比較同埋佢係矮啲啦。嗰個尾窗係，因為佢呢度係車尾燈同埋上層尾燈同埋啲組件啦，係啦。咁佢車尾就有客運營業證，咁佢係13243A， 同埋有閉路電視，跟住有500嘅鐵牌，同埋 Alexander Dennis 嘅水牌喺度嘅橢圓形水牌喺度啦。跟住到右邊啦，右邊車身都係佢係用外推式嘅太平門，係啦。咁佢係用外推式太平門啦。跟住佢係同 Mark 1散熱網就同 Mark 1都有分別，同埋佢係冇嗰個佢左邊呢邊佢係冇個尾窗喺度啦，係啦。跟住佢車頭啦，車頭組件就係用紅色，就係紅色為主啦。但係啲油我覺得好似啲油得好厚咯，我覺得佢今次係啦。咁佢上層車頭玻璃係車頭係冇油到黑色嘅，係啦。嗱，佢有車隊編號啦，就係802號，同埋有港鐵標就係802，有港鐵標誌，車牌呢個 NF6585，但係我就唔明點解佢唔出801。但我唔明點解佢唔用801，要用802啦，係啦。跟住內籠就係內籠都係綠色為主啦。跟住佢呢度，跟住佢就有上車落車，跟住開門掣。落車門嘅開門掣上面有載客量喺度啦。
應該樓上係有53個座位，但係下層就唔係好清楚，下層企位同埋嗱企位嗰啲唔清楚，因為都印啲字印到細就好難睇，跟住佢側牌就寫住掃管笏係啦。咁我而家試埋個回力裝置先，其實哇好快啊，唔得啊！咁個回力裝置都正常嘅，即係都冇咩話會棘啊嗰啲咁樣啦。咁之前我亦都介紹過1:120同埋1:76嘅，如果大家都可以有興趣都可以睇翻嘅，係啦。咁我之前都介紹過啦，就咁樣。依家我就都儲齊，就係咁樣有3款嘅12萬 Enviro 200，即係3種比例嘅 Enviro 200啦，Enviro 500啦，咁就有1:76同埋1:120係啦。咁我依家就亦都攞埋其他嘅，即係港鐵同陸路有關嘅交通出嚟先係啦。咁我就有埋九鐵 Q 版啦，九鐵 Dennis Trident 啦，今日嘅Enviro 500，同埋之前拍過片嘅 Facelift 啦，就咁樣有巴士嘅話就有3款係啦。巴士就有3款，因為輕鐵都暫時就咁樣都3款啦。咁呢個4/4，因為都已經係好早期嘅產品嚟嘅，即係佢係好早期嘅產品嚟啦。因為嗰陣都淨係一個膠殼就冇整到內籠出嚟嚇。係咁樣啦，有6款嘅同陸路有關啦，已經有6款車喺度係咁樣有呢6款車啦。咁呢架咁我就唔知有冇觀眾係有儲到，即係你係有港鐵穿梭城市系列裏邊啦，係有港鐵巴士。如果有嘅話，你都可以喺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咁我原本都有諗過想入手啦，但係就整得好求其，即係整得好求其，埋個模具唔會太啱我，因為佢都係四四方方啦。因為佢都係用雖然都係用呢個都係用 Enviro 500去做素材，佢嗰款係啦，但係就整得比較求其啦，係啦，佢就冇整到啲散熱網出嚟，所以就最後我係冇入到手嘅。咁今次段片我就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係咁先。